今日係12月23號，間屋接近埋尾㗎啦嚇，其實已經埋咗尾，爭一件吸嘴同埋爭一件保件，其實就完成晒。我知道客人咧就好低調嘅，但係我都好想借呢個機會表達啲我對你哋嘅心意，或者我對你哋嘅感覺。我好希望將來我好擔心我會唔記得咗一啲嘢我好怕我冇記性，所以我好希望借呢次機會錄低一啲我對你哋嘅一啲回憶等將來我可以同你哋亦都有機會可以大家一齊再回味翻。我記得我同你第一次見面嗰陣時，5個月前大約啦咁第一次嚟你屋企咁樣嗰陣時第一次大家見面唔知點解個感覺係好親切嘅亦都好多謝你哋一家人嘅信任啦。咁幫你屋企做承接咗工程啦。過程裏邊亦都預咗一啲屬於我哋其實我好開心，我想同你講我哋因為經歷咗好多嘢，我一齊去經歷咗好多嘢。10號風球我哋清拆完之後就10號風球啦間屋入咗水其實好多嘢好值得難忘咁呢啲嘢我唔講啦，但係我永遠都會藏喺心裏邊呢個係屬於我哋嘅回憶。我亦都希望你哋一家人可以記低我哋之間我同你講嘅説話啦大家擺喺心裏邊，將來有機會再攞翻出嚟去回味翻。我好開心可以幫你叫做初步完成咗你哋當初嘅心願啦，點解整呢間屋嘅心願啦。我真係好開心我亦都戥你哋屋企人好開心。我講真，我真係好愛你哋我好愛你哋每一個人因為你哋真係好好咁亦都真係好多謝你哋嘅信任你哋無論揀顏色設計或者等等，雖然大家都有大家嘅意見，但係最終都會大家一齊去商量大家會互相聽大家嘅一啲建議大家會分享大家會傾咯，有傾有商有量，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開心。見到客人見到你啦我知道你滿意，我知道你開心。我真心嗰句，雖然我知道我冇笑出嚟，我平時好酷你都知道但係見到你哋開心，我真係都我心裏面都開心，我心裏面好開心因為開心唔係話一門生意當，因為我哋知我不嬲做唔係當一門生意咁樣做。我見到你哋開心，我真係好開心，因為可以俾到一個，因為我知道你哋對家庭嘅重視，對家嘅重視，你哋個理念同我一樣。我裝修都係你如果我知道你近排有追我啲片咁追有我啲 post 嘅咁所以你知道我對家庭嘅重視我好希望可以幫每一個客人做到一個家庭嘅感覺，而個家係真係安心穩陣，每一樣施工嘅質量用料由外到內每一樣嘢我就希望真係做得好，希望你間屋襟用，希望你間屋住10年20年都冇問題除非你自己又想幫襯多我一次咁冇辦法啦咁我盡量去配合你啦咁如果唔係，我好希望你間屋真係可以長住，一路可以係好安心返到屋企係好安心可以繼續去同你屋企人可以喺呢一個家度可以再繼續去留低一啲將來留低一啲更加開心嘅回憶呢個就係我對家嘅一個重視，亦都係我做裝修或者幫人哋做裝修嘅初衷呢個就係我真係好希望就係俾到每一個家，俾到每一個客人，幫佢哋屋企做到一個好穩陣把好關返到屋企好想返屋企嘅，好安心嘅，好舒服嘅，唔會驚呢度啲嘢爛，唔會驚嗰度啲嘢爛，唔會驚嗰度啲嘢唔襟用我會盡我努力去做。咁我好希望我知道你好快會返嚟住㗎啦咁我都好希望你哋可以同你一家人同你嘅屋企人啦繼續可以開心心啦幸福啦快樂啦。過咗今晚之後，我好想即係完成咗之後，我終於可以同你去脫離呢個客人同埋裝修公司嘅關係。我
繼續我哋用第二個身份，我哋用朋友嘅身份去繼續去，大家將來有咩事，大家你可以揾我，我可以揾你，大家可以傾一啲唔關裝修嘅事嚇。咁呢樣亦都係我最開心、最開心、最開心可以做到嘅嘢。大家一齊出嚟可以約出嚟傾偈、食飯，呢個就係我嘅心願啦。咁我哋嚟緊保持聯絡。最後，好好地記低我同你哋開心嘅回憶，希望你哋可以喺呢度住得開開心心。多謝晒，拜拜。